Hello，大家好，我係 Dreamwalker Bowie。咁好耐冇同大家喺 YouTube 見面啦。咁其實喺呢段時間裏邊咧，Bowie 都繼續有拍一啲短片，去同大家分享一啲關於身心靈或者能量嘅資訊分享嘅。咁不過咧，大部分咧都轉咗去我哋嘅 Dreamwalker Facebook page 去做一啲 live 嘅分享啦。咁至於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我哋嘅 Dreamwalker Facebook page 度去 like 我哋嘅 page 啦，同埋去睇我哋嘅一啲之前拍落嘅一啲嘅短片分享嘅。咁同埋咧，咁有陣時我哋若果大家係真係有啲咩問題或者想同我傾下偈嘅話，咁亦都可以去等我哋喺live 嘅途中，我哋可以去同大家去傾下偈啦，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我會盡力喺嗰個時段裏邊去解答大家嘅。咁另外咧就有陣時我都會喺嗰個 live 裏邊咧去做一啲開牌嘅遊戲嘅。咁咩開牌遊戲咧？就係我會叫大家咧去諗一個問題，然後我就會去幫大家去解牌。咁有陣時咧，好神奇嘅嘢咧，就係無論嗰條片咧，你係 live 睇又好啦，你係聽日睇又好啦，前日睇又好啦，或者係一年之後睇都好咧。若果嗰一刻你嗰個問題，然後又睇到嗰條片咧，其實就係唔知點解就好神奇地咧，會解到一少少你自己嗰個問題嘅嘢嘅。咁得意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咁可以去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去睇翻我哋之前啲解牌嘅短片啦。咁另外咧，亦都有朋友問我點解咁耐冇去 update 一啲冥想嘅主題係啦，冥想嘅練習。咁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咁一就係因為我覺得嗰4個嘅冥想咧，其實如果課大家自修嚟講咧，其實完全足夠噶啦。咩自修咧？其實我哋所謂嘅自修就係將所有嘅我哋平時喺生活上或者喺工作上投放出去嘅能量同埋一啲注意力咧，將佢翻去自己度。其實我哋係收翻去自修修身嗰樣嘢，即係去觀察翻、覺察翻自己身體，而唔係將所有嘅能量或者我哋嘅目光都放晒出去嘅。我哋都要去睇翻自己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嘅冥想嘅主要目的。咁所以我哋如果講自修嚟講咧，呢4個係完全足夠嘅。咁可以大家去梅花間竹咁樣去做又得，或者咧我會建議咧，大家真係要去每個禮拜要去做7輪或者去 grounding 嘅。咁你做1次2次都冇所謂。咁不過咧，我就唔會建議係日日做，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咧，佢係專攻1個定話2個嘅冥想主題嘅。咁不過咧，因為大家都 keep 住有做冥想咧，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大家係時候要去進步下啦。咁而家咧，我會開始咧就對大家嚴謹少少。咁因為我有陣時會問啲朋友你有冇做冥想啊？我有啊，聽住瞓，或者係做下瞓着咗啊咁樣。咁如果而家開始咧，之前我都當你有做嘅。咁但係而家開始我就當你唔係做冥想㗎啦。咁我呢個係純粹係一個休息嚟嘅啫，即係如果聽下瞓着咗，或者係聽住嚟瞓咧，我都係覺得係休息嚟嘅。咁真正去做一個冥想，真係完成一條嘅冥想嘅練習，喺清醒狀況去完成佢。咁我哋去盡量去嘗試每日都去做啦。咁你可以去安排你嗰個冥想嘅 topic 啦，每日都唔同都得嘅。咁可能你話一個禮拜我做2次嘅7輪，2次 grounding， 跟住2次嘅心中心，1次嘅 relaxation 都得，甚至乎 relaxation 咧，即係放鬆練習，其實可以每日都做嘅。如果你有啲朋友咧話我要一日做2次嘅，我覺得舒服嘅，咁你可以我可能每一日都會做relaxation 即係放鬆，跟住再加其他 topic 嘅冥想都得嘅，冇問題嘅。咁只不過我會覺得可能7輪同埋 grounding 唔需要日日做啫，就係咁樣。咁係啦，大家如果真係好眼瞓嘅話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瞓咗佢啦，冇問題嘅。甚至乎有陣時你會覺得我真係好攰，或者我真係冇呢個時間，同埋可能係冇呢個心情去做嘅咧，我會有一個建議俾大家，係啦。之前咧，我會話，如果你冇心情或者做唔到咧，你瞓咗佢冇問題。唔好做啦。咁不過咧，而家我會俾多一個提議，大家可以去喺呢啲時候，啲特別嘅時候去做嘅，就係數呼吸啦。咁都係要坐喺度嘅，唔好瞓喺度，瞓喺度瞓咗㗎。係 OK， 係好不停咁提你，係會瞓咗㗎。OK， 長氣都要咁講啦。咁我哋一定要係大家係坐喺度嘅，然後數呼吸，簡單就係好似咁樣吸氣。1、2咁樣數落去，數30下，係啦，30、50冇所謂，係啦，隨你自己中意。咁起碼要20下㗎啦，唔好話10下就算。係啦，當你咁樣數呼吸嘅時候，你慢慢會感覺到自己嘅內心會慢慢平靜嘅。
咁呢個都做到嗰、個、我哋所謂嘅自修嘅效果。咁你唔需要好似我咁樣樣去噏出嚟話吸氣、呼氣1、2咋，個心裏邊念都得，係啦，冇問題嘅。咁就純粹就係一個好平穩、平均嘅呼吸。咁太急促咧，會令到我哋嘅心跳去加速咧，會更加緊張嘅。咁一個平穩呼吸係重要嘅。OK，咁亦都有另一個原因，點解我唔會去upload 其他嘅主題嘅冥想咧？咁就係因為咧，因為好多朋友咧話俾我知，就係佢以前冇做開冥想嘅，但係咧就係聽到我嘅冥想嘅練習啦，咁所以自己開始去做下冥想。咁好多謝大家啦，咁因為呢一個我都係我自己嘅原意嚟嘅，咁我都希望用呢一啲咁簡單嘅方法，可以去令大家去養成一個冥想嘅習慣。咁但係咧，我會見到就係有好多朋友啦，即係尤其是啲初學者咧，就會有好多冥想嘅問題走出嚟，即係譬如可能我靜咗嘅時候，冥想嘅時候好多奇怪嘅諗法啊，或者可能有啲情緒啊，甚至乎我身體有啲狀況出咗嚟，唔係好清楚，唔知自己係咪做得啱，或者會唔會係唔小心 connect 咗一啲奇怪鬼靈精怪嘅一啲能量咧？會唔會？咁其實咧呢度都可以答下大家嘅。其實基本上咧呢4個冥想咧，頭先我都講。所有冥想，我哋做嗰啲冥想其實係將個能量翻返去自己度，而唔係喺出邊去 connect 去聯繫一啲奇怪或者一啲其他能量體嘅。咁所以我哋好多時，我哋喺靜咗落嚟，我哋先至去察覺翻或者感受翻自己嘅感覺、感受，甚至乎係一啲情緒。咁若果我哋有陣時，譬如可能我自己都會嘅，咁譬如我舉個例啦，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嚟嘅。有陣時咧，如果我好緊張啊，或者可能有啲 fear 走出嚟嘅時候，嗰一排啦，可能有啲 fear 走出嚟嘅時候咧，我匿埋眼，合埋眼去冥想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好恐怖畫面出嚟嚇我噶啦。咁當然我唔會覺得係一啲其他嘅古怪嘅能量去影響干擾住我啦。咁9成9999999啦，9成999都係一啲我哋自己自身嘅情緒。我哋可能喺生活上抑壓啦，或者我哋冇去正視佢。當我哋靜咗落嚟嘅時候，冇嘢忙啦，去觀察翻自己嘅時候，嗰啲情緒就慢慢湧現。而嗰啲情緒或者一啲能量啦，會係透過我哋嘅頭腦轉化成為一啲影像去，所以我哋會見到一啲咁奇怪嘅影像就係咁解啦。甚至乎你可能有啲感覺啦，有啲朋友會感覺唔知點解我會轉下，係咪有啲人有啲咩嘢喐到我咧？或者係咪我 feel 到出邊嘅能量咧？絕對唔係 feel 到出邊嘅能量，而係你 feel 到自己嘅能量。或者有可能係你自己嘅 grounding 唔足，而令到我哋可能個能量少少喐動咧，我哋都會喐喐下。但係若果我哋夠 grounding 嘅話咧，即係我哋夠紮根，我哋嘅底下3輪係夠強健嘅話咧，你會發現咧，你坐得好直嘅，即係喺冥想途中你唔會喐喐下嘅，係非常之直嘅。咁呢個係我經驗嚟嘅，咁我哋經驗分享俾大家啦。咁可以做一個少少嘅指標嘅。不過如果你真係喐喐下嘅時候，係咪一定要整到自己唔喐咧？絕對唔係嘅，因為呢個狀態係慢慢轉變，唔需要特登，唔需要刻意去做。當我能量好，我夠關定嘅時候，我自然就唔會喐噶啦。指標嚟嘅啫，冇嘢需要追求。冥想係冇嘢需要追求嘅，我哋只係將能量翻嚟自己覺察就 OK 噶啦，係咪？咁有陣時有啲朋友都話唔知點解我會係冥想嘅時候個鼻心輪可能卜脹啊，或者係可能係轉下咁樣，其實都係你純粹感受翻自己嘅能量啫。咁我哋喺冥想用好多一啲觀想啊，觀想嘅時候就係用我哋嘅眉心輪去做一啲內在嘅視覺，去俾我哋去更加容易去進入嗰個冥想狀態，或者係喺冥想裏邊去 call 到某一啲能量，例如 Mother Earth 嘅能量啦，即係我哋 grounding 嗰個能量啦，或者係感受到我哋自己嗰個輪位嘅能量，係啦。咁所以其實所有嘅影像咧，你可以當佢係輔助你去 touch 着嗰個能量與狀態，做到清洗嗰個功效嘅啫。所以見到啲咩影像、咩顏色，你都可以唔需要太過着緊嘅，因為有啲朋友會覺得，我見到藍色，唔知係咩意思，未必需要知道意思嘅有陣時。咁所以係啦，咁大家可以做冥想嘅時候咧，若果有好多有問題嘅話，可以問我。但係譬如有啲朋友可能問完我之後咧，佢都繼續有好多疑問，甚至乎有好多情緒走出嚟嘅話咧，咁我都會建議佢咧暫時唔好做，或者去揾一啲身心靈嘅中心，去揾一啲冥想班去上，跟下導師。因為如果喺嗰啲情況裏邊咧，若果有導師可以解答到你問題，親身去解答到你問題，
好多嘅。咁同埋咧，若果喺我哋個冥想嗰個班裏邊咧，我哋去知道嗰個冥想狀態係點樣樣啦，或者聽其他人講冥想嘅狀態，你大概有個原來冥想係咁嘅，我都係咁樣嘅喎，咁嘅時候咧，咁你翻去自己一個做嘅時候，起碼你知道自己我試過冥想，我知道個狀態係點，翻到屋企都大概知道啦，係咪？咁所以咧，我都係講一句啦。咁冥想其實我唔係想你係更加即係令到你有更加多嘅疑問啦，或者係更加多嘅恐懼。純粹我都係想大家去平靜啫。所以咧有疑問嘅話，或者真係自己搞唔掂嘅，咁就可以真係唔使做住嘅。咁係啦，咁希望啦，咁大家可以去繼續去用呢一個短片啦，即係我喺 YouTube 嘅 channel 裏邊嘅嗰4條嘅冥想去做一個恆常每一日都做嘅冥想練習啦，真係每一日都做完嗰個冥想練習。咁希望大家呢個新嘅冥想嘅一個方式咧，可以幫到大家，可能係無論喺身體啦、心靈上啦等等咧，都可以去協助到大家，去令到大家更加有能量，或者係更加平靜地可以處理到所有嘢嘅。咁好啦，咁係啦，再講就係嚟緊咧，我都會少啲喺 YouTube 分享，但係我會主要就會轉咗去喺 Dreamwalker 嘅 Facebook page 嗰度去做一啲 live 嘅分享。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咁可以去翻我哋嘅 Dreamwalker 嘅 Facebook page 去 like 我哋 page 同埋去睇我哋嘅片嘅。咁希望下次喺 Facebook page 裏邊見大家，下次見，拜拜。